家好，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 我係啫喱。咁今日我會同大家分享一款可以舒緩甚至係消除女士喺生理期嘅各種痛楚症狀嘅湯水啦。合掌瓜佢含有非常之豐富嘅鋅啦，而鋅咧對生殖系統亦都有非常之好嘅保健作用啦。同時對於緩解甚至係清除女性生理期嘅經痛啦、月經唔順暢嘅症狀，亦都有非常之好嘅功效嘅噃。咁我呢度咧就用咗一個嘅合掌瓜啦，大概係400個 gram 左右啦。我會將佢去咗核之後切成一嚿嚿嘅。你哋今日好嘛？留言話我知你哋想睇啫喱煮啲咩餸啦。祝你哋有開心愉快嘅一日。將合掌瓜同一條切好咗嘅粟米一齊擺落個湯煲度啊。蓮藕佢煮熟咗之後呢，就會由寒性轉咗做溫性，咁佢唔單止可以幫我哋健脾養胃啦、補氣養血啦，而且佢仲有溫經養血嘅功效啦。對於一啲由宮寒引起嘅經痛啦、經期因為子宮收縮而引起嘅痛楚啦，都有非常之好嘅舒緩作用㗎。咁我呢度呢，就用咗大概800 gram 左右嘅蓮藕啦，咁我會將佢去咗皮之後切成一嚿嚿嘅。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請你將個問題寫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養胃、補腎、活血嘅栗子啦，佢可以令到經血順暢地排出體外啦，從而呢令到經期子宮脹痛嘅症狀減輕或者消失嘅。咁我呢度呢，就用咗大概100個 gram 左右嘅栗子肉啦。蓮子佢對於經期淋漓不斷啦、經期過長呢啲症狀呢，係有非常之好嘅治療作用嘅喎。咁我呢度呢，就用咗大概40個 gram 左右啦。80個 gram 嘅腰果啦，佢含有非常之豐富嘅鐵啦，而鐵呢，就係我哋身體造血嘅重要元素之一嚟嘅。有足夠嘅鐵質就可以令到身體快速製造翻由於經期而流失嘅血液啦。養肝又安神嘅蜜棗，我會用2粒嘅。另外，我會落多一塊用清水浸咗10分鐘嘅陳皮啦，令到個湯不寒不燥嘅。上述嘅乾品喺製作嘅過程中，難免會沾上一啲嘅沙石塵啦，所以我會將佢哋清洗3-4次嘅。同埋，我會將呢一個湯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呢條片嘅最後啦。如果各位係煲呢個湯嘅時候，就可以將條片拉到最後嚟睇，就可以一目了然噶啦。為咗避免各種營養元素嘅流失啦，以上乾品喺煲湯之前都唔建議提前去浸佢嘅，只要清洗乾淨就可以用得噶啦。今日我會用明火嚟煲湯啦，所以我會加入3至到3.5 litre左右嘅清水落個湯煲度啦。咁我哋屋企呢，就4大1細5個人啦，咁呢一個湯嘅份量呢，就已經足夠噶啦。我會用個大火將個湯嚟煲滾咗佢先嘅，咁需時大概15分鐘左右啦。個湯煲咗15分鐘之後，已經滾到非常之開心啦。而家已經聞到淡淡嘅清香味咯。呢個時候我會將個火收翻細佢，keep 住用個細火將佢煲90分鐘嘅。90分鐘話咁快就已經過咗去啦。哇，好香啊！蓮藕同粟米嘅香味交織埋一齊，個香味真係好濃郁。睇下個湯係蜜糖色噶，好靚啊！呢個湯嘅味道係非常之鮮甜嘅。雖然呢個係一個素湯，但係佢嘅味道同肉湯比嘅話，一啲都唔會遜色噶。不如你哋今晚都試下煲呢個好味又養生嘅湯水啦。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多謝晒你哋嘅收睇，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拜拜。